Hello，大家好。咁好多歸港人翻嚟大陸買樓嚇，咁買完樓咧，大家都最關心一樣咧，就係點去裝修啦、買家私啦。咁其實有一樣嘢可能係大家係忽略咗㗎，就係我哋嘅醫療保障啦。咁翻嚟大陸嘅話，其實生活我哋嘅醫療保障嘅話，一定係最重要一點啦嚇。咁點樣先可以同大陸人同樣享受到我哋國內嘅醫療嘅保障系統咧？咁就係買社保啦。咁國內嘅社保分兩種啦，咁一個咧就係職工醫保啦。咁職工醫保亦即係未退休嘅人士翻工嘅，咁由公司去幫手購買。咁第二種咧就係居民醫保啦。咁居民醫保咧，即係你退咗休亦都可以購買嘅。咁當然第一種嘅話咧，就係一定係唔符合退休人士去購買嘅。咁我哋就如果退咗休人士咧，我只能係可以揀咧，就係居民醫保。咁前提下購買居民醫保嘅話咧，其實買完嘅話咧，係同樣我哋大陸人享受嘅福利係一樣㗎。咁點去購買咧？咁關鍵咧就有一個非常之關鍵嘅步驟啦，就係一定要有我哋國內嘅居住證啦。咁比如係中山居住嘅話咧，你喺中山買咗樓，咁一定係辦咗中山嘅居住證啦。咁每一年嘅費用嘅話係809蚊7號6。咁可以住院嗰個可以報到60%嘅。咁最重要咧係一樣好關鍵嘅咧，就係購買嘅時間啦嚇。咁購買居民醫保嘅時間嘅話係每一年嘅9月到12月份啦嚇。咁呢個時間定係購買下一年嘅醫保嘅扣除嘅費用嘅。咁亦都唔係話我哋即買可以即生效過，佢有個等待期，咁係2到4個月嘅等待期，亦都唔係話即買可以即可以用嘅。咁其實佢買完嘅話咧，同我哋國內人享受嘅醫療嘅報銷嘅福利係一樣嘅。咁報銷流程好簡單啦。咁譬如我哋睇門診，我哋帶我哋嘅居住證或者醫保卡，咁可以直接睇完門診嘅時候咧，喺定點醫療嘅話咧，我哋喺交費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即場可以報銷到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住院啦。咁住院咧喺24小時內。咁我哋去攞居住證去登記，咁普通嘅住院嘅話，我哋入院時咧就自己先墊付1000到3000蚊。咁如果係涉及到重症同埋要做手術嘅話咧，咁我哋入院時咧就需要自己墊付3到5千蚊啦嚇。咁喺出院嘅時候咧，咁係直接喺醫保去結算嘅，咁就睇翻就自己俾翻自己部分就 OK 啦。咁就多除少補。咁如果係好多香港嘅退休人士，你仲未辦理嘅話咧，咁接落嚟9月1號嘅話咧，就開始進行購買下一年嘅保險啦。咁記得去睇翻自己有冇買喎。咁如果都係有唔明去點去辦理嘅話，我哋亦都可以諮詢翻076012345中山嘅政府嘅市民服務熱線，或者我哋可以撥打中山嘅醫保服務熱線076088103086嘅。咁如果有唔明嘅話，可以後台可以問翻我都可以㗎。